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大丈夫開箱實測啊！正所謂冇眼屎乾淨盲，有時除咗吸塵咧，吹咧可能會比你吸更快、更好、更有效。吹風槍咧，大家可能都見唔少啦，不過通常咧都大部嘅，細至小渦蛾咁嘅款啦，大至迫擊炮咁嘅款咧都會有嘅。咁點解近年會出呢啲新款又細支嘅吹風槍呢？咁今日主角威克士嘅 WU093暴風槍，又同佢同品牌嘅其他型號有啲咩分別呢？我哋即刻同大家講下。好啦，吹風槍我哋一般最常見嘅用途就係場地清潔啦、木工場、地盤、吹塵、吹灰、吹污水用嘅。有部分用家咧就中意用嚟洗車之後吹乾部車嘅。另一大用途當然係園藝清樹葉啦。所以你見到咧，以往都係大部咁嘅設計，方便用家揸起手，長筒型，唔使烏低身，咁樣可以邊行邊用。但係去到今時今日咧，唔少用家或者市場都反映咧，有好多小型場景嘅需求咧，都需要用到吹風槍嘅。咁變相咧就由大型嘅吹風槍變相到有呢啲小型嘅吹風槍出現啦。WU093威克士暴風槍外形就真係唔使講嘅，成支電批咁嘅樣，用落咧夠晒直覺，都係咁樣開關啊、調校轉速，所以用落咧都非常順手，有掛腰扣啊同埋圓掛窿，真係成支電批咁嘅款啊。輕身咁啊，電批咁上下大細嘅啫，唔計電池。齋機身咧重量得600 gram 嘅啫，咁啊長度啦，嗱大家明眼人一睇就睇到啦，比呢個小蝸牛 WU230咧短咗70%以上，長度得157 mm 嘅啫，咁變相好多近距離啊、短距離嘅清潔咧就方便好多啦。好啦，咁我哋開機試試之前咧，先帶大家睇睇個基本嘢先。咁啊，扳機式開關啦，咁跟住鎖機啦，咁啊4個檔次，呢啲基本嘢都有齊嘅。比較驚喜咧，佢都係按壓調速嘅，即係風力咧，就算你喺個檔次入邊咧，都可以透過呢個扳機啦去調校佢嘅大細嘅。好啦，咁呢個扳機隔離呢個圓形掣到底有咩用咧？頭先都冇講到俾大家聽嘅。咁就係咧，當你撳咗個扳機着咗機之後啦，你就可以撳掣 lock 實咗佢嘅。咁 lock 實咗佢咧，你就唔需要再撳住個扳機，咁佢會一路吹嘅，咁就方便你長時間工作嗰陣用。仲有 LED 燈啱晒咧喺啲窄位嗰度用，因為通常窄位啦都係會好黑嘅，咁電量不足咧佢仲會閃燈提醒你。好啦，大家揸住嘅時候咧摸落去會好特別嘅，呢度有塊銀色嘅鐵片，到底係咩咧？其實咧呢一個係一個靜電片嚟嘅，就等部機咧冇咁熱黐塵。好啦，咁喺防塵嘅角度咧，咁啊除咗頭先前面之外咧，後邊呢個防塵蓋咧，當你扭開佢咧，入邊有塊海綿嘅，咁啊幫手防塵用啦。咁同埋呢塊海綿咧係可以拆出嚟洗嘅。咁另外咧仲有啲配件啊，咁我陣間再講。好啦，講咁多，到底有啲咩實質嘅小型應用場景用得着咧？其實你可以睇佢跟機嘅配件咧，入邊就略知一二嘅。咁我哋就會逐一示範，逐一介紹俾大家睇。唔裝噴嘴嗰陣咧，個頭就係15mm 直徑嘅。咁第一個配件啦，就係呢個13mm 噴嘴，就係最廣泛嘅時候用嘅，可能係你清潔木工台啊、一般施工場景等等。好啦，咁有時咧就幫客換冷氣啊、裝家私啊、裝窗啊、交貨啊、吹走異物嗰陣咧，就最啱用啦。好啦，跟住出場呢個咧就係9mm 嘅噴嘴嚟嘅，咁啊最啱咧就去清潔一啲冷氣濾網嘅時候用嘅。咁除咗洗冷氣啦，你一啲電器嘅清潔咧都啱晒用啦。貼心地咧，佢跟機咧會多個 HEPA 過濾器嘅，喺特別多層嘅空間用，以免你一邊吹咧，另一邊就吸晒落部機度，亦都確保吹出嚟嘅風咧係無塵嘅。除咗呢啲用途咧，大家可能清潔電腦啊或者電器嗰陣咧都一定用得着嘅。仲有車入邊有時鞋咧會帶住啲沙石啊、樹葉入去，車內嘅零食碎片咧都可以一吹就走晒啦。好啦，咁有時啲窄位咧，連呢部機咁短身咧、咁細部都未必入到，可能啲櫃邊啊、雪櫃邊等等，咁咧你就可以用呢啲長噴嘴啦。咁呢啲長噴嘴咧就要配埋呢個13mm 噴嘴，佢加埋一齊，再裝上去，咁你一個又長又窄嘅噴嘴可以用啦。好啦，仲有一個功能咧，可能大家想像唔到嘅，亦都係越大型嘅吹風機咧，反而越幫唔到手，就係充氣啦。咁佢跟機咧有一個充氣噴嘴。可以裝俾大家睇下，就係咁啦。例如充氣泳池咧都會用得着嘅，咁泵完氣入去要放翻啲氣又點算咧？咁跟機咧就有呢條排氣軟管嘅，幫你手咧快速排翻啲氣走。
好啊，咁細支，咁風力又如何呢？根據佢官方嘅數字啊，WU093咧最高嘅風速係講緊每秒209米，即係每小時752公里。咁 WU230小蝸牛咧每小時就係257公里，進化嘅 WU231每小時就係209公里。咁最強嘅40伏 WD585咧係每小時266公里嘅。好啦，咁我哋有嘗試過咧，用一啲風速計咧，去俾大家睇下佢官方數字係唔係真係咁犀利。咁但係奈何於咧，我哋一般坊間嘅風速計咧冇咁高速，所以一測落去咧就爆咗，係俾唔到大家睇最強嗰個數字係幾多嘅。咁但係可能都會話，官方數字睇呢部 WU093，哇，勁過部 WD585嘅40伏喎。咁我呢部40伏嘅係咪唔使要咧？好啦，咁我哋首先要搞清楚，到底每小時風力有752公里係一個咩概念先？10號風球啊，都係講緊每小時平均咧係118公里嘅啫。而最強力、最頂級嘅龍捲風級別 EF5啊，都係講緊每小時200公里，即係講緊成部車都可以捲到上100米高空嘅龍捲風喎。好啦，既然講到咁犀利，佢嘅風速咧係仲勁過龍捲風，咁點解佢吹一吹我個人仲喺度咧？因為風力嘅大細咧，除咗睇風速之外，我哋仲要睇埋風量嘅。咁風量嘅數字咧 ，WU093係講緊每分鐘咧係1.1立方米嘅，咁 WU230係2.8立方米啦 ，WU231咧係11.6立方米，咁最強嘅40伏 WD585咧係講緊每分鐘有17.55立方米嘅。好啦，咁意思係咩呢？就係風速以外，當你大規模、大範圍、地圖炮式咁樣去做清理呢，咁可能風量會比風速就更加緊要嘅。但係今日開箱嘅呢部 WU093呢，係講緊中短距離咁樣去用，所以咧佢會用暴風級嘅風速集中風量咧去做一啲中短距離嘅清理嘅。大家可能都會想知道啊，我頭先舉例龍捲風最頂級嘅警告，講緊每小時200公里嘅 EF5啊，有幾多風量呢？好啦，咁我哋講緊咧，一般嘅龍捲風大細咧，大概就75米直徑啊，75米即係咩咧？即係大概係6架香港嗰啲巴士咧並排咁上下大細咧。咁佢如果平均咧每小時係64至177公里嘅嗰個風速，咁如果用最大值去計咧，其實佢嘅風量咧係每秒講緊有接近22萬立方米嘅。咁你諗下幾誇張？佢有咁嘅風量加風速，所以先會有咁強嘅風力去吹到成架車吹得起嘅。好啦，前面講咗好多啦，我哋正式入去試下部機啦。咁我哋會試佢嘅風力啦、續航力啦，同埋有實質嘅應用場景示範嘅。頭先測試咧，連風速計咧都爆晒標嘅。咁為咗俾大家睇清楚4檔風力嘅差別啦，我哋就喺視覺上着手。今次咧就用長管吹住水池嘅一點，用水花咧去感受佢嘅風速啦。你睇到咧1檔同4檔咧，好明顯個水花量咧就爭好遠嘅。4檔啊，真係吹到我一面都係水啊！咁續航力方面咧，官方嘅數字就係4AH 電用最大嘅檔數咧，長開咧係開到14分鐘嘅。咁我哋分別咧就用最大風同埋最細風，分別用4.0電同埋2.0電去試佢嘅使用時間嘅。咁整體嘅結果上咧，實測嘅續航力結果咧，同官方嘅數字係一樣咁滯嘅。咁所以如果平時工作上用啊，用咁強嘅風力咧，每次都係可能吹兩下，幾秒就乾淨晒咧，就一定夠用啦。咁其他檔位用嘅時間咧，就睇翻個表啦。效果方面咧，風力咁集中啊，大風咧就自然不在話下啦。啲水珠咧一吹就散晒。如果架車咧做個鍍膜，效果咧就會更加明顯嘅。更加特別咧就係吹風窗咧可以清潔平時用布抹唔到嘅地方，例如窗邊啊、鬼面罩之類，又或者車入邊一啲又細又窄、吸塵機都吸發唔到嘅位，直接咧吹晒啲污糟嘢出嚟就搞掂啦。好似頭先咁講啦，普通清潔咧就真係2下手勢就吹完。呢種短身嘅設計用嚟吹近嘢咧非常就手，又輕身，用起上嚟又夠靈活。例如做木工啊、裝家私，以往做幾下咧就要揾吸塵機啦，而家可以簡單吹一吹，真係埋尾做晒所有嘢，先揾吸塵機做清潔都仲得啊！而我個人啊用落咧就覺得9mm呢個噴嘴咧，我覺得會係各位朋友啊最廣泛會用得到嘅噴嘴。因為佢個直徑咧就夠晒細啦，個風力咧就比較集中，就算用低檔次嘅風速咧，出嚟嘅效果都係唔錯嘅。特別係一啲陳年厚塵或者 keyboard 呢啲窿窿罅罅嘅位咧，你試下用9mm 同埋唔用9mm咧，個效果真係好大分別嘅。當然都係嗰句啦，睇情況揀適當嘅噴嘴咧，就事半功倍啦。加埋佢有充氣排氣嘅功能，
咁啊，充氣枕頭啊、充氣泳池啊、排氣抽真空都做到，前後有6個配件咧，真係夠晒應付大部分嘅中短距離工作。如果佢可以出埋嗰個軟管啦，同埋整埋個座咧，可以成部機企喺度，然後我哋控制嗰條軟管咧去做清潔就更加好啦。因為有座咧，亦都可以唔使擔心後座力嘅問題。設計上咧，將個吹風窗咁樣縮細咧，就真係好好嘅，細細地一部啦，放入工具箱啊，放入工具袋啊，放入櫃咧都非常簡單。不過都係嗰句啦，一部咧唔可以走晒天涯嘅，中短距離用呢支 WU093咧就絕對啱晒。咁但係如果大範圍好似清樹葉啊、做園藝嘢咧，都可能要用翻一啲長型嘅吹風窗。記住殺雞你唔會用牛刀噶嘛，所以按翻你嘅工作需求揀翻啱嘅工具啦。好啦，咁今集咧就玩到呢度先。如果各位朋友啊，如果諗到呢部機咧，仲有啲咩特別用途咧，都不妨留言話俾你聽。又或者如果你夠膽啊，幫老婆仔女咧沖完涼我哋吹頭用咧，如果你仲有命咧，不妨喺下邊留言話個感受俾我哋聽下。好啦，咁今日咧開箱實測咧就真係咁先啦。大家有咩題目啊，有咩機想我哋開箱咧，就不妨下面留言話俾我哋聽。咁啊循例記得一定要 CLS 我哋嘅 YouTube、Facebook 同埋 IG。我哋下集再見啦 ，Ciao！大丈夫位於觀塘雲富廣場嘅分店已經開咗啦，各款各樣嘅電動工具牌子、小型工具齊集喺呢度，歡迎大家任試任玩。有咩五金工具問題，歡迎大家上嚟7樓問下我哋㗎。好啦，我喺度咧要再次多謝一直以嚟嘅觀眾啦、顧客啦，你哋嘅支持同鼓勵咧，成就咗我哋大丈夫咧可以開到第一間分店。咁希望日後咧可以再同各位觀眾啊、顧客啊或者品牌一齊成長，我哋再做好工具呢一塊。咁啊，期望喺觀塘店見到大家，多謝各位。大丈夫，大丈夫。